到嚟學校啦，今日嘅行程都好豐富，跟我嚟體驗下 Senco 嘅一日。咁 Senco 其中嘅職責咧就要推廣共融文化嘅，咁我哋學校咧都有全校參與，咁就邀請咗一啲咧初中嘅 SEN 學生啦，其實去做一啲嘅關懷大使，咁喺裏邊咧我哋會培訓咗佢先嘅，等佢咧有一定嘅裝備，然後咧就去推廣一啲活動啦，透過唔同活動咧，讓同學仔全校參與啦，老師又可以喺裏邊又睇到學生唔同嘅轉變，咁希望咧將個關愛文化啦，同埋呢個共融文化咧都可以喺學校擴展開去。其實 Senco 咧都唔係單打獨鬥嘅，咁教育局都俾咗好多資源我哋有身邊嘅 SenST 啦、呂 Sir 啦，幫我哋手咧今次嘅關愛周。教育局咧就俾咗個通行我哋嘅關於離校生，即係過往大家都知道小學升中學咧都會經過 SENS 提供嘅家長同意就會遞資料上嚟。咁今年再完善啲，咁就中六離校生啦去轉讀啲專上學院咧，我哋都可以咧對家長同意或者學生年滿18歲同意咧，都可以咧將啲資料咧遞交去相關嘅報讀中嘅學院。課之後咧，我哋就派咗啲 file 啦，上面都有啲正面嘅字句啦，即係希望同學仔即係都翻到嚟之後可以即係嗰個生活啊，或者嗰個面對學習上面嗰個態度都可以即係做得好啲啦。我哋來年可能有啲嘅俾即係用 ASG 可能籌備翻嗰個健康周，可以俾啲資源，咁可以同我哋做多啲預防性啦，因為全校性都需要。係啊，推動成個氣氛同文化咯。係 Senco 嗰個傾嘅角色咧，可能就多啲喺學習方面去諗啦，或者係去可能朋輩之間啦。但係社工去諗咧，其實就可能講家庭嘅環境。其實我哋都呢幾年啦，都做咗好多年嘅精神健康，其實都了解咗學生大致係有邊幾個元素導致佢哋精神健康有問題。咁所以我同社工就一齊去傾個案嘅。咁我同SenST 嘅合作就可能咧上下學期一次啦，咁我都係真係會入班房嘅，但係同時都做緊教材上嘅。咁我覺得等佢慢慢好似潛移默化啦，咁令到佢都可以將呢個技能咧，就真係可以再推廣到，好似我哋話一啲嘅漣漪咁樣啦，慢慢影響到其他人咁樣咯。咁所以我哋會有言語治療師啦、教心理學家啦，同埋即係科主任一齊去共同去備課，同埋就住嗰個課堂去鞏固翻，或者係有啲乜嘢要提升，我哋用團隊嘅，即係因為其實雖然教局係SenST取，但係其實真正我哋係一齊諗，咁我哋希望一齊改善。因為我覺得都多元化嘅，即係單單一堂，即係我都覺得話 achieve 得幾多嘢。咁當然之前 Ministry 都花咗好多心機，即係 prep 佢哋先可以做今日嘅效果。我覺得呢些可能下一次啲成員都跟翻呢個 pattern，係啦。咁我諗試多幾次，佢哋已經自動過。其實見佢哋開頭係冇乜信心嘅，即係例如係讀啲字啊，唔係好敢去讀出聲啊。咁但係我覺得即係 Ministry 其實做得好好嘅一樣嘢，都係你喺 Eason 嗰陣咧，其實你係嗰個 instruction 係好清楚啦，真係。我7成雖然做一啲 SEN 工作啦，但係3成教書，咁我都係要做翻一個示範啦咁樣。咁所以我自己都會諗下就住我哋嘅校情啦，我哋學生嘅特質啦，咁我都會諗一啲策略幫佢啦。咁由15、16年開始啦，做 Senco 啦，到而家啦，咁都累積咗唔少經驗啦。咁喺過往咁我都係教嗰個嘅通識科啦，咁所以都知學生寫文啦，去分析題型啦，即係提取資料都係弱項嘅。咁我都用咗好多唔同方法試，我教嘅策略可能用視覺策略啊，跟住之後圈低重點啊，然後去將佢去結構化寫翻一段落翻出嚟咧，其實學生都做到嘅。好啦，跟住就去測驗啦，測驗都睇到喎，咦佢哋都識提取資料喎。咁亦都開始幫自己去規劃喎，跟住之後就開始寫啦。見到我教過佢嗰啲最基本嗰啲分段啊、分角度啊，佢哋做到啦。咁其實即係話我平時嘅教學教佢哋嘅嗰啲嘅諗法，或者係分到啲唔同嘅多角度，佢哋考試用翻出嚟喎。當然個質量真係未必好似平時做功課咁多，但係我又覺得已經係佢哋嘅大突破。有陣時我哋未必話要將同學嗰個嘅分數係可能同一啲大學嘅收生要求一樣，但係我哋令到佢係一個有責任感，肯嘗試喺嗰個價值觀嚟講係盡力去完成嘅話，其實都係一個育人一個指標之一咯。普
邊即係冇疫情之下咧，咁其實第3層都係1年開3次會啦。in between 咧，即係中間咧，啲老師好好嘅 sense 都會緊密同家長聯繫，有陣時1個禮拜聯繫翻細路仔嘅情況啦。咁所以咧呢個咁珍貴嘅資源咧，第3層資源咧，其實學生通常都好正面嘅進步得好好嘅。咁呢個都係我哋平時啦。但係疫症之中咧，其實我哋能夠做到嘅就係可能都係開個 Zoom meeting 啦，同家長去了解翻個進展情況啦，網課嘅情況。咁可能家長知識翻個情況啦，令到佢哋或者係家長可能喺網課期間細路仔有啲即係唔尋常嘅行為啊，咁我透過個會議之中裏邊有啲唔同專業人士啦、班主任啦、sense 都好啦，咁大家去諗下方法點樣幫到學生咯喺個網課之中。其實做 SENCO 咁多年，當然真係會有一啲嘅挫敗嘅情況嘅，即係我諗好多原因啦，唔係話即係天時地利人和就一定會成功嘅，但係有時都會有啲挫敗，可能就係教學上啊，即係可能試咗個方法未必幫到學生，或者成效低啲。咁我會同自己講，唔緊要，今年做唔到，咁出年啦，出年一定得，出年唔得唔緊要，後年啦。我相信好似我同學生講，只要肯嘗試，唔好怕失敗。我哋就永遠有一日都會成功嘅，呢個好重要。即係我哋叫學生試，我哋自己都要試咯嚇。雖然前路真係未必會好明顯行到條路出嚟，但係真係慢慢行下，就會行到一條比較光明嘅路咁樣。多謝大家今日同我一齊去上堂啦，同埋開會啦。咁我哋今日嘅工作咧就完結咗啦。大家都即係休息啦，可以。